通常都係啲學校先叫你車多嘅，因為梅雨。係啊。如果唔係都會隨街截嘅。輪椅就冇隨街截唔到嘛。我咪即係咁講啦，即係多數都係呢啲落車啊，呢度第一間隔離。但係你係咪講呢個正門啊？哦。入得㗎。哦。依家講緊正門啊。係咯係咯，我就話咦冇閘入到㗎，好似咩帶我行啊？即係唔係成日嚟㗎？呢間我少嚟。通常我都係一定入閘㗎，個間啊，因為你喺街度咁樣落好危險㗎嘛，如果唔係人㗎嘛。嗱呢個要閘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開正閘啲啊！哎呀，我屌你老味，黐線㗎！哇！你都急得咁緊要嗰啲啊？咪咯，我打晒燈轉，佢黐線㗎！哇！